冇乜叫博位，佢哋話我出去話咩我都唔在乎人㗎。我都俾人話咗好多嘢㗎啦，但係我唔緊要㗎，我自己開心就得㗎啦。同埋我覺得我做嘅嘢係令人開心嘅啫。哇！真係難得見到個真人啊！黃夏蕙，你今日着啲衫唔靚啦，冇辦法啦。人靚咪得咧，你靚啲啊！搶晒鏡啊！係啊，真係人咧。好開心咧！我哋影張靚相先啦。我係夏蕙 BB， 今年94歲。多謝你嚇，唔該晒。黃夏蕙人稱夏蕙姨，近年網民中意叫佢做夏蕙 BB。由造型、舉動去到言論，都經常成為網絡話題。我形象唔會出眾嘅，不過我係做翻我自己嘅啫，係咪？嚇，你知我年紀都咁大嘅啦，咁我唔可以話，唉，好似老人家咁。咁我都希望俾人感覺到我都仲可以有氣有力。俗語都有話，人醜就用衣裝，計醜都用花旁啊。咁我而家個人老啦嘛，90幾歲啊，你再唔化妝，你似咩咧？嚇，咁我仲要出嚟做嘢噶嘛，所以我就一定要化妝嘅。濃妝冇辦法啦，你後生唔使化妝都得，但年紀大你唔濃妝，你遮唔到你嗰啲巢皮啊！條蛇喺呢度咯，咁細嘅啫咩？係啊，唔可以整大啲咁嘅蛇，成條好似蛇咁嘅。我已經早整粗咗㗎啦。呢條係蛇咩？係啊，呢對咯，係啲蛇眼咁樣呢度㗎啦。呢隻眼啊？係啊，呢條係蛇啊？係啊，呢個蛇眼咯。你到時真係要揾個醫生同你搞啊！如果係你一個人你做，你俾我睇件衫先。唔係呢個就面嚟㗎啦，底嗰個咧，我跟你咧溝唔埋樓，咁所以咧我就有個底衫俾你。每年大除夕，黃夏蕙都會去黃大仙廟上頭炷香，亦因此成為新聞嘅焦點。佢解釋，事緣係有一年喺無心插柳下，佢嘅造型突然吸引媒體報導，從此每年佢都悉心打扮，以生肖造型出現。今日嚟試衫嚇，因為你都知啦，今年係蛇年啊嘛，咁我特別要準備蛇衫嘅。咁而家睇嗰啲咧係一個普帽嚟嘅啫，仲有下面仲靚嘅。初咧都係唔係想造型嘅。咁我年三晚一定要揾人發燙啦，知唔知啊？因為年三晚冇人開關啊嘛。以前咧，周頭炷香咧，好早咧，啲人就點着啲香噶啦。嗰啲香咧，長壽香係好粗好大嘅。咁啊，啲細香有一紮點晒嘅。咁啊，當時咧都未曾頭炷香啫，啲人就點着咗佢。咁所以咧，啲衫又俾佢哋焫爛啦，頭髮都俾佢哋燒着嘅，因為啲香舉高啊嘛。唉，咁我諗下冇辦法。第二年咧，我就整頂帽啊。咁啱啱呢個兔年咧，咁我就戴頂兔帽喎。咁啊套住佢咧，就戴住個眼鏡，就即係遮住啲香咧嚇。咁樣所以咧就包住個頭，咁啊燒唔到啲頭髮嘅嚇。咁咧佢哋覺得好好玩喎。咁由嗰時開始咧，我就知道大家都好中意我嘅，即係扮相嘅。咁所以第二年咧，第二樣嘢咧，我話直情係全部咧係以，譬如啲蛇啊，我以蛇為主；龍我以龍為主嘅。咁於是乎咧，一路咧都係咁做。咁而家咧已經係10幾年㗎啦。我唔係叫高調低調，因為我習慣咗係對啲市民咧，等佢哋開心嘅，即係每年都想俾佢哋好期待睇下我扮咩樣啊，扮咩造型啊，佢哋開心。咁既然人哋開心啦，
我自己都好開心，所以我喺每年咧都係悉心打扮嘅。黃夏蕙喺1955年開始踏足娛樂圈，之後同已婚名門律師胡百全拍拖並同居，一度淡出幕前。雖然冇結婚，不過有6名仔女。胡百全更加留有一個基金支持佢哋生活費。佢形容嗰段時間係人生最風光嘅時期，要乜嘢都有嘅嚇，因為佢唔使我操心嘅衣食住行係咪全部佢同我諗埋嘅，即係我哋全家人啫嘛。我有6個細蚊仔喺度，係咪？我中意去邊，佢就話去邊嘅。每一次咧，佢都要帶埋我去跑馬嘅。咁你我哋嘅馬成日贏嘅喎，咁咪贏咗咪拉馬咯。喺1983年，黃夏蕙嫁俾香港賽車之父潘炳烈。後來胡百全病重入院，黃夏蕙被禁止探病。2008年，胡百全病逝後，更加停止發放每月嘅生活費。我先生喺醫院嗰陣時好慘嘅，佢自己個女係出咗禁制令，係唔俾我同啲細佬哥一齊。佢做咗遺囑都好咧，但係佢個女係唔俾我睇遺囑，到今時都未俾我睇遺囑嘅。最難過就係我老公離開咗我去唔到佢送殯，亦都睇唔到佢過身，呢係我最難過。一生人最遺憾呢樣嘢。冇辦法嘅，人生一定有悲喜、歡樂與失落嘅嚇。當你失落嘅時候，你唔好灰心，你要慢慢等，慢慢自己努力去做嚇。當你喜劇嘅時候，咁你又做多啲你中意嘅嘢，做多啲慈善嘅嘢，咁咪好咯。錢銀就轉眼成空，我都轉眼成空咧，都冇乜所謂嘅。或者轉眼又有好多，亦都係唔係咁巴閉。但係感情就唔得，感情我係好着重，人與人間嘅感情我係好着重，即係自己除非唔放落去，放落去係唔拎得開嘅。痛苦啊！啲嘢入於痛苦嘅，即係感情係會令到你痛苦。譬如你唔捨得嗰樣嘢，嗰樣嘢冇咗，你係咪成日都掛住？你一定要掛住嘅，呢啲咪痛苦咯。黃夏蕙嘅裝束同外貌一直都係媒體嘅焦點，甚至係網民惡搞嘅對象。佢被指中意標奇立異，以博取見報機會。尤其1996年鄧家爭產事件中，佢多次高調力撐長嫂，被指係娛樂圈攝石人。咁多年後，夏蕙依堅持當時係要幫好姊妹，因為阿長嫂又係我好姊妹嚟噶嘛，17歲識佢啦，有咩大家一講一定一齊，就唔會話喂，即係泛泛之交，唔會，係好深厚，好深厚。即係正式嘅姊妹都冇咁好嘅嚇，有咩事我哋一聲就 OK 嘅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有個時期係乜嘢報紙都唔睇嘅，我覺得佢睇親都係鬧我嘅，咁我唔睇咪當唔知咯，因為我唔想激嬲我自己啊嘛。佢唔會賣你好噶嘛，梗係賣你又攝位又乜乜乜，我冇理嘅，從不理，我做我自己嘅咋。呢幾十年就真係做自己嘅嘢。佢又成日出席名人喪禮，而有殯儀之星嘅稱號。每一個人做人問良心，我做乜嘢咧？我覺得對得自己個住，亦都對得人哋住嘅，冇乜叫搏出位嘅。譬如好似而家人哋升咗先，咁你去殯儀，你都要買花㗎啦，啱唔啱啊？亦都揾好多時間，你先至可以去完成呢一個任務嘅。咁如果唔係好嘅朋友，我都唔會去嘅。呢啲真係好好朋友，我先至唔係話錢嘅問題，
係自己嘅時間都要付出咗嘅。我慣咗未？所謂習慣成自然㗎啦，係咪？就算你今日請人食飯，人哋都會講你嘅，即係佢揾我做嘢嘅啫嘛，揾我傾偈嘅啫嘛，咁所以你唔執著得咁多㗎呢個世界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咪？乜嘢都曹操都有知心客啦，關公都有對頭人啊，所以我睇得呢啲好化嘅。2022年，佢曾經以92歲高齡移民美國同個女團聚，不過唔夠2年又回流。我大女喺美國㗎嘛，一早俾我移民，我覺得我係唔應該移民嘅。我移民呢係唔會唔適應，到處楊梅一樣花嘅啫，係嘛？亦都有佢哋美國有好多好好嘢，食嘢有好多樣嘢好，不過唔適合我。我有好多感情留咗，我好多朋友、好多親戚，佢哋都係香港人，但係我就好同佢哋好好嘅，唔捨得。如果捨得，我都唔會翻嚟啦，我都唔會再去噶啦。嚇，上一次係我最後嘅去。近年佢嘅新聞唔止出現喺娛樂版，佢關注社會議題，高調支持社會運動。2019年甚至一度表示有意參選區議員。近年佢又成立慈善基金，成為網民追捧嘅對象。社會係我一部分噶嘛，如果社會個個平靜啊，個個有飯食啊，又生活得好啊，咁我都好開心噶嘛。我乜嘢都試過。你話叫我靚屋咩？我最靚屋都有啦，喺康湖居住下，最巴閉嗰個我住過，即係我曾經擁有嘅嘢。而家再得翻啲錢嚟，對我都冇乜用嘅。啊，我只需要幫到人。我最大嘅心願咧，我係攞翻我應得嘅基金，同埋我先生俾我嘅遺囑嘅錢，我全部咧就捐晒咗喺夏惠慈善基金嗰度，就我哋起老人院嘅。車到咗嚇 ，OK。喺大除夕，佢一早就悉心打扮好，整裝待發。即係夏惠 BB， 即係 BB 嗰個字係香港有一期應該唔知點解好中意用 BB 嘅，乜都係 BB。係啊，靚嘅女仔合晚叫 BB。每年嘅年29啊，或者如果冇年30晚，就一定見到夏惠 BB 出現嘅。佢就係一個標籤，係一個景點咁滯啊！個個都知道佢一定係想頭炷香啊！今日有幸車到夏惠 BB， 我都有幸喎，你車到我。即係點講咧？電視梗係見得多啦，咁即係話，但係你面對面啱啱有嗰個時間，可能而家仲寶貴過同律師話1分鐘幾錢啊！而家我喺度話，可能傾咗半個鐘，我發達啦啊！我今日嚟到最緊要係拜黃大仙頭炷香，呢條蛇好好嘅，好犀利，青竹蛇友最毒就係啲蛇噶嚇，佢毒得係好可愛嘅，佢唔係亂咬人嘅。夏惠姨話：除咗要祈福同帶俾香港市民驚喜外，原來上頭炷香喺佢心目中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意義。因為我拜咗10幾年㗎啦，喺10幾年前咧，有幾個好朋友咧，每年都有跟我哋去嘅。阿長哥啦，阿長嫂啦，司徒關貝英啦，鄧碧雲啊，鳳凰女啊，咁冚唪唥都係我哋啲好姊妹嘅。咁其實初係冇心話成日去拜黃大仙嘅，但係有年咧開始就話一到年3晚，喂，我哋要衝頭炷香啦。咁由嗰陣時開始咗咧，就好似習慣咗噶啦，都成咗自然噶啦嚇。咁後期佢個個都即係唔喺度啦嚇，個個都即係上晒天啦，正式。而家我覺得好寂寞，好似無助、無依無靠嘅，即係我真係覺得咁嘅。即係以前有咁多人，我哋有咩事咧，一叫就大家一齊嘅。而家我係好似孤獨晒嘅。咁見一個一個咁樣離開咗，咁而家我得翻我一個人，好似一個種咁，
所以我更加要繼續去嚇。咁我都希望我啲班姊妹一樣係同住我一齊嘅。住香最早嗰位，朝早6點已經嚟排隊，亦都唔少得每年悉心打扮嘅夏慧姨。今年左金蛇右青蛇化身蛇美人白娘子。係一樣要世界和平，每一日有安安樂樂。